但另外一隻我覺得可以去看的一隻股份是哪隻呢？就有一隻聯想啦。如果去揀啲潛力股去博現水平嚟講，點解要揀著聯想呢？因為其實啱啱公布完嗰個業績，相對上亦都係平平穩穩，其實做得叫做唔錯噶啦。如果你睇佢嗰個全年嘅收入，其實佢第一個 look 睇先啦，放大少少啦。其實佢都係有 18% 增長啦。你嗰個嘅股東嗰、那個人哋，其實佢都增長咗啊。其實真係順利啦，跟漲上七成流水。係睇翻佢季度最新嘅季度，收入都叫做唔錯噶啦，有一個高單位數嘅一個增長啊，同埋嗰個嘅股東啊，真係順利啦，其實都有成58% 嗰個增長。Overall， 我覺得其實整體上嚟講，其實都係叫做平平穩穩嚇，去交到功課嘅。咁另外一點點解可以去留意嘅咧？咁就係你要睇翻佢唔同業務嗰個 breakdown 嘅情況落去啦嚇。你睇翻佢個基礎設施同埋佢嗰個智能業務啊，管理層都話其實佢都已經開始即係實現翻一個其實一個收成期啦。你再疊加埋入邊嗰個嘅解決方案啦，因為而家嚟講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增長啲嘅 momentum 啊。你睇嗰個電腦啊，唔係話冇增長嘅，但係一個比較係一個緩慢啲嘅一個增長啦。但係好長以嚟都係一個比較緩慢啦。你之前係因為疫情，所以先嗰個變得比較快啲嘅增長啫，佢嗰個基礎設施同埋智能業務方面嗰、那個其實已經可以慢慢進入翻一個收成期啦，同埋佢都會加大翻少少，即係你做手機嗰份啊，係會加大翻少少去，然之後因為呢兩份咧，你疊加埋嗰個解決方案，其實一個 package 咁樣做啊，咁其實可以幫得到佢 overall 有一個比較好少少嘅一個growth， 即係增長嘅 momentum 喺度啦嚇啊。再加上，如果你真係睇埋佢嗰個股息，有相對上都唔錯啦，都有挨近，其實都有五厘左右嘅水平啦嚇。咁叫做喺一個現水平嚟講，係一個可以去值得去諗嘅一個嘅平穩啲一個股份。另外點解可以喺現階段，我覺得可以睇咧，因為佢股價近期嚟講回翻落嚟相對上比較低啲嘅位置啦嚇。咁如果假如佢真係今次公布完業績出嚟，咦其實嗰個市場都唔係咁受落喎啊，甚至乎因為嗰、那個大市。大家覺得都冇咩政策出台，甚至乎原來啲政策出嚟都唔係覺得可以真係振興到嗰個經濟好強，反而係繼續憂慮嗰個嘅經濟可能一個比較大啲向下行嘅壓力啦，令到嗰個港股向下跌嘅時候，而拖累到只聯想向下跌穿嘅話咧，因為佢向同之前嘅低位唔係話爭太遠，比較容易啲去逼咗下面嗰個 support 時候，你就知道佢去走啦。喺向下嗱，好短期嘅位置啦，佢係即係4月呢啲咁嘅低位咧，佢就6.97啦。咁但係你拉長少少咧，我覺得你可以擺遠啲嚇，整個行咗好耐嘅一個 range 嘅低位啦。你等佢即係向下失咗6.8。或者6.75嘅時候咧，都失埋，我都覺得其實應該就要向止止蝕去離場觀望啦。否則如果佢即係短期整體大市氣氛好轉啦，同埋業績我都覺得都係 OK 嘅嚇。咁啊，佢有機會向上嘅話，咁啊望翻5月嘅頂先，咁就去到8.25啦，嗰啲針嘅高位咁就唔好睇到咁爭少少就唔好去到咁盡啦。你睇住8.25先，如果8.25穿咗的話啦，有機會再上，咁先至再上網啦。或者的話穿咗8.25再抽高反而再然之後抽高完之後懟翻落去8.25啦。咁呢個位亦都可以進行一個我哋做一個 profit taking 嘅位置咯。咁大家就可以去進行一個部署啦。因為你啱公布完業績，我覺得係OK 嘅，然之後嗰、那個特別之前其實拖累去蝕錢嗰啲基礎建設手機嗰啲業務開始又真係慢慢去進入翻收成期啦。你解決方案，我覺得其實應該都未來一個大 trend， 其實應該都可以做嘅。同埋你嚟緊內地其實真係會做多啲即係數字基建資產嗰啲咁樣類型嘅投資落去咯。咁再加上之前亦都講咗佢希望即係啲電腦要做翻國產化啦，佢其實都係會係受惠嘅一員嚟嘅。我都覺得短期要睇嗰個大市啦，然之後公布業績嗰個市場走向啦。你睇住8.25先，向下就睇住6.8或者6.75啦。如果失咗嘅話，就會進行一個止蝕啦。